剛剛過咗精彩嘅阿仙奴對般尼茅夫嘅上半場啦，咁啊當然首先係呢個般尼茅夫領先一球啦，咁啊好彩靠呢、般尼茅夫嘅送大禮啦，咁亦都約基利斯入翻一球12碼啦，咁啊希望阿仙奴可以繼續努力啦，再踢一場精彩嘅波。但係好明顯咧，就係今場兩隊都比較唔係好多正式嘅射門嘅。而阿仙奴甚至亦都要改善，真係一個後防好嚴重嘅缺失啊！好似頭先第一球失俾般尼茅夫嘅時候，其實係一個好嚴重嘅缺失嚟嘅。即係點可以咁易就俾人攻破咗大門咧？咁而阿仙奴亦都係雖然話就話出咗兩個前鋒啦，約基利斯同埋哈弗斯啦，咁但係兩個嘅前鋒對呢個般尼茅夫其實唔係好多威脅嘅，甚至兩隊嘅射門嘅比率亦都唔係好高。更加落底啊，同埋呢個射門完全係欠奉，咁啊角球啊同咩亦都係更加之少，咁所以如果你話下半場需要繼續領先咧，我覺得阿仙奴亦都需要繼續努力啦。咁你話般尼茅夫係咪踢得好好，亦唔係只係一個好普通啦，又唔係話佢踢得差嘅今場。相比之下，其實佢係比較普通啲啦，冇乜突出咯。咁但係唯一隻阿仙奴開始如果以排第一嘅球隊嚟講，咁嘅防守同咁嘅進攻，亦都係略為失望少少啦。咁希望下半場會更加努力啦。咁啊，希望完咗之後會再影翻可能啲精華片段啊出嚟俾大家再陣間一齊再睇下啦。